啊喺入邊，我先話俾你。好。你仲有冇啲咩要？第一日翻工嗰啲上嚟冇。會嗰啲咪合照咯。我俾埋你。你仲有咩其他咩啲啊？我有影㗎。嚇？係啊。Hello。你係邊個我係 Mandy 咯。 ？Mandy，點解你咁靚嘅？ 6條喎，好似。好勁。係啊，你都好勁啊 Peter。係啊，我都整傷咗隻手指公啦。你係 Wendy，有冇預料過？好，冇你事。呢位係你係邊個啊？我係 Angel 啦。 Angel 啦，點解你會喺度㗎？因為釣魚同埋。因為釣魚，你中意釣魚係咪？可以咁講。你係邊一位嘅邊一位啊？我係邊一位邊一位？嗯。我係佢個 friend。佢個 friend 咩 friend 啊 friend 咯。 ？friend 啊，超友誼關係嘅 friend。係咯。好 well done。你唔怕我㗎？係咯。我而家咪拍你咯，做緊過嚟，傻啦！你咁中意搶鏡，我點會唔拍你啊？你都釣咗好多魚喎。釣魚梗係好啦，釣魚我今日有幾條？5條啊，今日要魚摸到6條啦。Hello。唔係啊。收到音㗎你？唔係我驚，因為呢度收音㗎。原來呢度收音㗎。係啊，我終於發現。Hello。因為咧，點解我哋成日咁講？因為咧 Peter 咧成日都影完啲嘢咧冇聲，佢成日以為咧喺上面嗰個收音，好奇怪。喂，係，喂揾你啊 Peter。好，今日就出面仲有朋友㗎。出邊有朋友係喎，帶我出去睇下朋友先。哇，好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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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周圍咧都係好黑嘅。咁咧，我頭先就喺燒嘢食呢度就出翻嚟，咁真係好黑啦。咁我就入翻嚟呢一度啦。咁呢度咧都會有朋友嘅喎。咁首先就係見到阿 Brad 啦，同埋佢個 friend Christy 啦，桂圓嘅。咁就睇緊今日影緊嘅相，好睇影邊度先？係得嘅。係得嘅，釣到條嗰條叫咩啊？仔仔啊 ！Stephanie。釣到釣 Stephanie。係啦，咁我哋又見到龍哥，龍哥開唔開心啊今晚？非常。點解咁開心？好靚。因為有蜜糖腸。係啦。蜜糖腸。蜜糖腸。最中意食嘅蜜糖腸。係啊。好啊，咁大家都開開心心啦今晚。好啦，同鏡頭講聲拜拜啦。拜拜，歡樂今宵再會。晚安。